就傾，就最後剩翻6，抽埋啲6出嚟就可以擺啦。OK， 咁呢沓牌咧就唔要住，擺喺度啦。咁而家咧43咯，咁邊個揀啊？先，我揀嘅。你揀嘅43，4隻女啦，我揀嘅。 4隻傾啦，扎身。咁最後就係我啦。係啦，4隻女。咁首先咧，我而家將佢咧就洗亂佢先。咁而家咧啲牌咧就亂晒㗎啦。咁咧而家咧就因為我嫌佢比較亂，咁我就可以俾你哋及牌。咁咧當我去數緊嘅時候咧，你嗌停咧我就停啦。咁俾你哋先啦，咁你哋一個嗌嘅。停。OK， 咁啊喺上面邊度嚟啊？停。停。 OK， 阿張邊度嚟啊？停。 OK， 就係。停。咁而家副牌係你哋全部嗌 cut， 自己 cut 亂咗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副牌已經亂晒㗎啦嘛。OK， 咁好簡單。其實咧，我試一試副牌，攤開手指，咁副牌咧就全部整齊翻。咁咧，你咧就揾人幫我打開佢啦。一人打開，係，就逐個邊打，逐個打。8層先得㗎。哇！唔係啊，唔係成日累啊。多少？咦？喂，真係喎！咁我咪傾，會唔會係